大家好啊，咁啊歡迎繼續收睇啊！希望未訂閱朋友幫我訂閱啦、share 同啲朋友分享下啦。寶璣嘅 tradition 啊，咁啊我相信咧係都可以咁講啦，係呢個品牌嘅 signature 嘅招牌代表作啊。咁啊近年出咧，咁啊雖然喺呢個咁低潮嘅集團旗下，但係都算係一個好成功嘅作品嚟嘅。咁啊好多朋友都慕名想玩一玩呢隻錶嘅。咁啊喺呢個 Swatch Group 旗下咧都有個優點嘅。咁啊啲錶咧真係得罪講句冇一隻做得起嘅。咁啊全部咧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可能市場經營嘅策略唔同啦，上市公司啊同股東交代啦，咁成日跑數啦，咁成日有特價貨啦，咁啊佢旗下嗰啲牌子全部都係咁啊。拍緊片嘅今日咧已經係26年頭啦，咁啊啱啱咧有個報告咧，咁啊公佈出嚟上年嘅手錶嘅銷量啊排行啦，咁啊 Swatch Group 旗下嗰啲全部都跌得好緊要下嚇，我 Longines 啊、Omega 啊嗰啲嚇，大家唔好以為好似環境，其實我都搞唔清楚環境好定唔好，咁我覺得有好嘅嘢咧，都依然係有顧客會去購買嘅，咁但係咧就 Swatch Group 旗下嗰啲咧就好不幸地咧全跌嘅，隻都跌嘅嚇，咁但係咧勞力士啊、AP 啊、PP 啊其他品牌咧就係升嘅 Richemont Group 亦都好多係上升嘅，咁當然亦都有啲下跌啦，有啲品牌嚇，咁啊我覺得其實都歸咎於咧即係呢個 Swatch Group 個經營個策略個理念啊，我覺得咁啊始終一個 group 咁啊佢。成日我覺得好似成日要跑數咁咯，即係啲嘢又做多咁啊做唔晒，咁啊賣唔晒，咁啊平啲清咗去。咁之前嗰啲 Omega 啊、Longines啊，甚至乎你其實有啲貴嘢，譬如你 Harley Winston 或者 Jackie Doss 嘅，就唔應該咁做啦。即係嗰啲你應該控制個產量，唔好做咁多。其實寶璣呢個品牌咧，我覺得啊，加埋佢依家嘅創作創意嘅款啊，如果咧你係一個獨立嘅廠牌咧，唔係受制於大品牌旗下咧，其實佢定價都唔高嘅呢啲錶。我相信佢定價就算再高啲，唔俾任何折扣你咧，依然可以受歡迎嘅。不過依家咁樣有個好嘅，咁我哋呢一般普通錶迷嘅朋友咧，就用一個好低廉嘅價錢咧，你又可以買到呢一個咁頂級嘅品牌。今日介紹呢隻咧 Tradition 嘅系列咧，就叫7037啦。其實我之前介紹過一隻咧就大隻啲嘅，咁嗰隻係手動上鏈嘅，咁呢一隻咧就特別啲啦，自動嘅呢隻，兼且咧喺嗰個10點位咧，呢隻係一隻 Retro Second 嘅腕錶嚟嘅，一個非反秒針嗱，大家一路睇到個畫面嗱，見到啦嗱升到上去頂，跟住又慢慢可以油壓式咁樣又落翻嚟，跟住又上過去，咁一個非反嘅秒針，咁啊呢個款咧亦都係一個好經典嘅設計啦，復刻自以前咧佢嗰啲古董嘅懷錶啦，728啊叫做，咁啊個樣 exactly 做到一模一樣，咁啊做成一隻手錶，咁啊個錶面咧，將個底嗰份嘢咧就反咗上個面度，咁啊成隻錶個手工各方面係一流嘅，咁一個 Cons 嘅外圈啦，尺寸38mm，嗱呢啲咧又好神奇嘅38，喺我手腕度真係唔係話好細隻，我之前買過40mm，就算37都好啦，37、38、40其實分別唔係話認真太過大嘅啫，咁呢啲因為都係跟翻嗰個機芯啦，其實都用盡咗㗎啦，已經都咁啊，但係呢隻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一隻自動嘅腕錶，咁一個咧復古嘅鬧，一個陀，一個金陀，好特別，一個好另類好特別嘅 design 嚟嘅，咁我覺得真係好靚呢個陀，佢做得到嚇，咁啊全部個面咧有啲又唔係輿論紋喎，不過我都 show 唔到再近俾大家睇下啦嚇，咁啊全部有晒啲暗紋喺度嘅，咁啊做得非常非常精緻，咁啊呢啲腕錶咧其實定價都唔係話貴嘅，只係嗱當然啦，我今日手揸呢隻咧38mm，其實依家做緊嘅都係停咗產㗎啦，依家我呢隻叫7037，依家取而代之咧新嘅叫7035，咁呢個盤呢個位啊就唔同啦，咁啊。變成咗藍色，但係尺寸一樣，機芯一樣，咁啊都係505SR 嘅自動機芯，咁啊都係30幾萬嘅定價啦。咁我呢隻當時又平啲嘅，around 30萬到啦，29萬4。今日新嗰啲就35萬幾啦。咁啊，真心講啦，如果你買寶璣嗱，我真係唔係話清楚晒每個牌子係點啦。如果你有啲折扣俾你嘅，咁其實真係唔貴嘅嗰啲錶都嚇。如果你諗下，你開30幾萬。30幾萬，如果呢啲係啲即係即係打單拋嘅獨立品牌嘅，哇咁點知呢啲價？即係佢夾住咁嘅大名，佢即係一定唔會收呢啲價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寶璣算係平，二手啊更加慘無人道，慘不忍睹。如果你買啲細隻嗰啲咧，37mm 手動嗰啲咧，香港市場係特平嘅，其實真係講真，我見過10蚊樓下我都見過。咁就算呢啲自動嘅，都係10零蚊嘅啫，咁10頭你已經可以買到嘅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喜歡呢一類型咁嘅手錶寶璣嘅，作為一隻代表作咧，喺我心目中佢係好抵買嘅，抵買過買嗰啲斯文嗰啲
2針3針標，我自己覺得啦嚇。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呢隻寶璣啊，Tradition 咁啊叫7037BA，多謝大家收睇。